啊，好啦，今日咧有衝紅燈攝影機，閂翻個窗先。好啦，呢日係一個比較上 emo 啲嘅日子啊。今日係1月幾多號啊？1月10號。咁1月10號咧，即係渣打馬拉松賽前一個禮拜。咁樣點解會咁講咧？因為咧就唔關跑步事嘅。咁但係陣間都會講下跑步啦。咁樣咩事咧？就係咧呢架車咧，終於要告別啦。因為咧 Tesla 嗰邊咧已經俾咗個底盤 number 啦，要去簽第一簽啦。咁所以咧呢一架車咧將會喺嚟緊嘅星期三，咁樣就會去 Tesla 嗰度簽第一簽嘅時候咧，就會拜拜啦。咁樣你問我想唔想換咧？你話喺情感上梗係唔想啦，因為呢架車咧其實係我第一架買嘅車嚟嘅。咁第一架買嘅車就梗係有啲感情啦。你人一世咁樣，你揾夠錢，收入負擔得到，咁樣喺嗰個時候就買咗人生第一架車，咁可以去多啲地方，可以車屋企人，咁樣可以車女朋友，可以車其他朋友親戚咁樣。咁呢個固之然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嚟嘅，對我嚟講，因為可以咩啊嘛，因為可以開始去開始負擔多啲責任啊嘛。咁同埋都知道自己真係嗰個，即係證明自己嗰個經濟能力都有一個提升啦。咁去到而家咁要換車，咁究竟點解咧？咁今日就講下跑步嘅嘢都會講，不過講咗啲三個部分啦。先講咗就係換車電動車嘅一啲事情啦，跟住之後再講呢個買車嘅經過啦，同埋recommend 買車咧。咁同埋最後先講少少跑步啦，唔講太多。咁樣換電動車咧，咁樣嗰個原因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咁就係咧，因為呢架車咧其實係一架咩車？咁可能大家都好少喺片入邊會知道究竟呢一架其實係一架乜嘢嘅車。可能你哋有 at 我 IG 嘅就可能會知啊。咁樣就講下啦。咁其實呢架車咧係一架Benz 啦。咁之前嘅朋友應該就會知道呢架係一架 Benz 啦。咁樣佢咧個型號咧其實就係C28嚟嘅。咁樣 C28咧，咁佢有分好多代噶嘛。咁呢一代咧就係 W204嘅 facelift 版啊。咁即係話咧，其實佢係尾期 W204嘅車咯。佢喺後一年咧已經係出咗 W205啦。咁樣我有朋友咧之前揸過 W205，咁 W205係相當靚仔嘅。其實我有啲後悔買咗 W204嘅，但係是但啦咁樣。同埋 W205咧好多電子系統咧，咁其實相對嚟講 W204咧係比較上可靠啲，冇咁容易壞，咁係啱我嘅需求。咁樣W204嘅 C28 facelift 咧，咁即係佢個車齡其實已經去到13年㗎啦。咁呢部車咧都係2013年尾去出廠嘅。咁樣嗰個引擎編號嗰度睇到就係咧，呢架車咧都係咯喺年尾先出廠，所以去到而家就叫做12年多啲啲啦。咁樣上一手車主咧就揸咗大概72000公里咧就放出嚟。咁上一手車主咧佢冇轉讓過嘅，所以咧其實咧呢架車咧去到喺我買嘅時候咧，其實都仲可以叫做零手車。咁我而家就叫一手車，但係咧佢已經面臨呢個即係要劏車嘅命運啦。咁所以就有啲可惜。但係呢架車去到我手咧，就揸咗另外嘅70000公里。咁樣就變咗而家呢架車咧個總里數咧係140000幾多？撳一撳睇下先，應該係140200幾嘅，應該係啦，140247係啦，140247咁樣咧。你話係咪真係好多咧？又好粗米咧？又唔係嘅，即係你除翻開就係一年11000米左右咯。咁你11000公里其實一年其實唔係即係話好一個好頻密或者係一個相當之長途
係咁狂操嘅一個駕駛者嚟嘅。咁所以咧，其實都算揸得鏡石㗎啦。咁但係咧，好無奈就係咧，咁因為呢架車咧有幾個原因啦。首先就係佢個車齡有翻咁上下啦，第二就係佢係一架歐洲車啦。咁之後就會講點解啦。第三就係咧，佢呢一架車咧嘅保養啊，都係一路都做得好 basic。咁所以咧，呢一架車咧就一路咧去到12萬公里嘅時候咧，就開始出現好多唔同嘅狀況啊。咁樣呢啲狀況包括咩咧？嗰啲懸掛系統嘅配件開始壞啦，開始損耗啦。咁同埋咧壞過水箱啦。亦都試過呢個嘅哇喺咁撚樣嘅前面係啦，壞過水箱啦，亦都跑佢頭係好咁樣亦都壞過呢個嘅門鎖啦。咁而家一路都仲有一隻門鎖係壞嘅，跟住亦都爆胎啊呢啲咁嘅小不了啦。試過俾碟熬咗啦，亦都試過呢個嘅俾人撞啦，跟住亦都試過咧呢個撞到人哋嘅車啦，亦都試過撞凹咗啦，同埋最大鑊咧就係試過呢個冷氣漏雪種啊！咁連續有2個夏天都漏雪種啊！咁呢個係一個相當之大 Q 鑊嘅事情嚟嘅。咁樣點解會咁樣壞呢啲嘢嘅咧？咁其實咧，相對於日本車嚟講咧，始終歐洲車嗰個故障率都係比較高啲，但係 Benz 已經算係一個相對嚟講係比較穩定啲嘅牌子嚟啦。啊，仲有一樣就係試過咧，俾路上面有一啲石咧去劏穿咗個引擎底蓋，跟住咧就漏偈油咯。咁呢個亦都係試過發生嘅。咁點解會咁樣咧？點解會好似咁多嘢壞咧？咁其實咧，佢歐洲車咧就係咁樣噶啦。佢用好多環保物料啊。咁有好多 suppose 喺日本車用金屬嘅零件咧，佢都用咗一啲環保重新再用嘅橡膠物料。咁樣佢咧啲橡膠物料去到10年左右咧就會老化噶啦。咁特別咧喺香港呢啲咁樣嘅天氣比較潮濕啦，亦都有一個明顯嘅4季嘅氣候嚟講咧，係特別容易去有一個損耗嘅。咁所以咧，歐洲車就好多配件咧都去到咁上下就會收皮咯。咁樣同埋另一件事就係咧，歐洲車咧嗰個設計嘅 logic 咧係比較上複雜一啲，同埋佢用嘅料咧都比較重一啲。咁所以咧，歐洲車咧，你一樣嘢壞咧，就好容易牽涉到第二啲嘢咧，都接住去壞。咁所以咧就好 Q 難搞。咁而家咧去到呢個時候咧，呢架車咧就面對緊一個嚴重嘅問題，就係咧，因為佢14萬幾公里，其實佢個引擎嘅一啲好多嗰啲齒輪啊、啲啤領啊、啲條皮帶啊，或者其他嗰啲傳動嘅部件咧，都已經進入咗一個更換週期。咁樣要更換嘅話咧，咁一嚟要花好多錢啦，二嚟要花好多時間啦，三嚟就係佢排廢咧，只會越嚟越上升啦，同埋嗰個每年換偈油，因為你想佢咩啊嘛，你想佢行得順、行得好啊嘛，咁你咧就每年換偈油嘅次數咧，只會越嚟越密嘅啫。咁每換一次偈油有1000幾蚊，排廢咧而家呢架車1800cc 咧有7000幾8000蚊，咁樣你計下，再加埋你要將所有嘅零件啊、懸掛系統啊、傳動系統啊、波箱油啊呢啲全部都逐啲換嘅話咧，咁其實咧你即係每年嘥好多錢嘅。咁我咧就咁啱咧有個契機就係咧屋企咧就整咗呢個電動車嘅叉電樁，咁樣所以咧我屋企嘅位咧車位咧係有得叉電嘅，咁就變咗係有一個好大嘅時間優勢啦，同埋嗰個價錢優勢咯。咁所以
就無奈咧係為咗呢個生活咧，就一定要由呢個汽油車轉做電動車啦。咁而且電動車咧，即係去試揸啦，都揸過即係我講過啦，我換咗個 Model Y 啊嘛。咁樣我買 Model Y 咧，咁屋企人都一致贊成呢個 Model Y 係相當之舒適啦，同埋嗰個實用性亦都相當之好嘅。咁所以咧就係啦，就決定拍板就買呢個 Tesla 嘅 Model Y，咁就成為新一架嘅我嘅新一架座駕啦。咁而家咧呢架車咧去到14萬幾公里啦。咁大家如果想換電動車咧，就要諗幾樣嘢啦。首先第一件事就係你有冇一換一先。你冇一換一嘅話咧，其實係有啲唔抵嘅。但係咧一換一咧喺嚟緊嘅3月29號咧就會收工噶啦。咁所以咧其實基本上1月咧係你最後買車嘅時間嘅，因為你搞運輸署文件啊，搞嗰啲上會啊嗰啲咧，你都搞你一段時間嘅。咁所以咧你1月之內你買唔到架心儀嘅電動車，咁你就符合，咁你就冇再有得玩一換一㗎啦。咁你就要俾首次登記稅啦。第二件事就係咧，電動車個牌費咧，其實都開始上升啦。咁咧而家嚟緊 Tesla Model Y 咧就要加2500蚊一年嘅，但係對比起7009蚊嘅呢一架1800cc 咧，都仍然係一個相當之大嘅一個節省咯。同埋咧就攞嚿錢咧去買保險咯，即係去買全保咯。因為上會啊嘛，一定買全保啊嘛，咁樣就變咗即係就冇特別慳到啦。跟住第三件事就係咧，如果你屋企冇得叉嘅話咧，咁你就要諗計啦，係啦。咁樣電動車個普及率只會越嚟越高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要出嚟同人爭咧，就只會越嚟越困難嘅啫。咁所以咧，你就要諗清楚啦。去到最後啦，咁樣點解會揀 Tesla 咧？其實咧，首先第一件事，長期股東就梗係支持翻自己公司嘅 product 啦，係咪先？即係買咗咁多手，買咗咁多股嘅 Tesla 股票，又連 TSLL 都買埋，即係唔止買 TSLA 啦，買埋 TSLL 添啦。咁樣就梗係支持 Elon Musk 啊，同埋又買埋晒嗰啲咩流星星啊，就嗰啲咩 XYZ 啊，嗰啲咁樣，DXYZ 其實係嗰啲咁嘅股票，咁去買 SpaceX，咁就梗係咩㗎啦？咁就梗係支持 Elon Musk 㗎啦，係咪先？咁所以咧，冇錯 ，Tesla 咧係有啲感情因素喺度嘅，同埋咧另一件事就係咧，其實都有睇過嗰啲比亞迪啊，乜鬼啊，Zeekr 啊嗰啲嘢。不過咧，我真係唔啱揸，即係特別係 Zeekr 我真係唔啱揸 ，Maxus 我又唔啱揸啦。跟住富豪嗰架我又望落又唔中意啦，即係好中意 Tesla 嗰個科技感啦。仲要咧 Tesla 又唔貴喎，咁樣我懟架車俾佢劏啦，攞翻萬幾蚊啦，跟住又有個特選企業優惠啦，又減1萬蚊啦，跟住嗰個本身個車價又減咗啦。咁減下，如果你買 Model 3嘅話咧，其實都係18萬幾、19萬都買得到。咁所以係咯，咁你有 Tesla，咁點解唔揀 Tesla 咧？咁我揀咗 Tesla 咯，就係咁樣啦。跟住咧就講下呢個買車嘅過程啦。咁其實點解當年我買車嘅咧？其實咧係一個即係好點樣好中二病嘅一樣嘢啊。因為咧你成日都話咩四子啊嘛，咩車子、屋子、咩妻子同呢個孩子啊嘛。咁樣咧第一子咧亦都最容易達到咧就梗係車子啦。咁嗰陣時咧就我唔記得咗幾多年前啦，應該係2020年啊，喺2020年。咁樣咧唔係應該要講2019年先。咁樣嗰年咧我就要考牌啦。咁我出咗嚟做咗嘢2年幾啦，要考牌啦。咁樣咧考牌咧嗰年係 fail 咗，仲要係我哋要考試，我哋個考牌制度係點嘅咧？咁總之咧即係我嗰個 stream 啦，
就寫 logbook 啦，之後你翻工嗰2-3年都要寫logbook 啦，跟住寫 logbook 啦，跟住慳嗰啲 CPD 鐘數啦，然之後咧你做滿1年嘢，你考個 paper one 先嘅。咁 paper one 咧就好撚戇鳩嘅，嗰啲全部都係啲即係好基本嘅MC question 啦，一啲 short question 啦，同埋一條咧係即係 technical level 嘅度數計數嘅題目，咁樣就考幾粒鐘4粒鐘咁樣咯。但係咧去到做咗嘢夠2年咧，就考嘅另外2份卷咧就撲街，嗰2份卷咧就真係禮真嘅。嗰2份卷考啲嘢咧就係啲一份就考 pre-contract， 一份就考 post-contract。咁總之 pre-contract 嗰份就係問嗰啲起樓之前真係落實起判咗嗰個總承建商合約之前會發生嘅嘢啦。咁即係嗰啲咩嗰啲 cost estimate 啦，咩乜鳩tendering 啊、procurement approach 啊、contractual arrangement 啊嗰啲咁嘅嘢啦。跟住第二日咧就係 post contract， 即係判咗之後啦，咁就係嗰啲variations 啊、contractual claims 啊、咩 extension of time、loss and expense、liquidated damages 嗰啲咁嘅final account determination 呢啲咁嘅嘢啦嚇。咁好啦，第一日仲有一啲嘢嘅就係一啲 construction technology 咯，即係 construction technology 對個 cost 嘅 impact 啊嗰啲咁嘅嘢啦，屌好撚戇鳩嘅其實，但係啲吹水題目嚟嘅。咁樣但係呢份卷咧個合格率咧應該有20%左右咯，咁即係理論上你要考5次，咁我第一次咧咁樣就 fail 咗啦，咁樣咧我就俾咗個目標自己，咁如果咧第2年咧我考到咧，屌你老味我就即刻買架車。因為咧考到牌咧，我以前做顧問公司咧，考到牌咧就加皮領嘢人工嘅，咁樣加皮領嘢人工，我話好撚正，咁樣就梗係咩啦？梗係搏盡佢啦。但係嗰個成功率又好低喎，咁所以咧就變咗就係一個好大嘅人生目標啊。咁樣到嗰下咧，咁樣第一年肥咗，跟住第2年我 pass， 跟住咧 pass 咗個 paper 我就買咗啦。但係咧 pass paper 咧唔係一切嘅，因為咧仲有個 interview 嘅。咁 interview 咧就做乜撚嘢咧 ？interview 咧就係你繼續寫 logbook 啦，再過多幾個月，即係考完之後嘅過多幾個月啦。大概就係你做咗嘢嘅差不多3年左右啦。咁因為我 fail 咗一次，我就去到第4年啦。咁樣咧就去1個鐘，咁就有3條友，跟住咧佢咧就狂質你所有即係佢覺得你應該要識嘅嘢，佢就狂質你，問到你唔識為止。跟住咧你唔識就即刻屌鳩你，跟住又話你廢又成。跟住咧到煙完啦，你覺得自己乜叉都唔識啦，自信心都已經好低落啦。跟住咧就出去冷靜5分鐘，跟住然之後咧再入房俾佢齋俾佢屌多10分鐘，就話你又唔 professional， 又呢度又唔識，呢度又錯。你平時做啲乜嘢嗰啲咁樣嘅嘢啦，就話你唔到，又話你啲嘢咧亂 Q 咁答，亂 Q 咁寫咁樣，俾人屌多10分鐘。咁樣咧，但係咧個 interview 咧有60% pass 嘅喎。咁樣我唔知點解啦嚇。咁我又 pass 咗啦。咁樣嗰陣時就人工咧又再加多啲嘅。咁樣咧去到嗰陣時咧就已經係好咩啦，就已經係有得亦都有失啦。咁但係咧，我而家諗翻起咧，係一個相當之好嘅失，呢個失都係一個突嚟嘅，係真係塞翁失馬焉知非福嚟嘅。咁我買咗車啦，咁即係我頓時間嗰個財政負擔又高咗好多啦。嗰陣時人工先啱先過3皮嘢，咁樣出咗去做咗嘢4年鬆啲，咁有3皮嘢都算係咁啦。咁樣再考埋個 interview 啦，過埋啦，咁啊3萬幾蚊，咁啊過埋3萬蚊啦。咁嗰陣時應該係2021年，咁樣咧買咗架車啊嘛。咁其實嗰陣時咧都爭啲咧，揸咗1年咧就要賣 Q 咗佢啦。咁究竟發生乜事咧？就係因為咧我度咁好彩咧，就白表抽居屋俾我抽中咗呢個單人居屋。咁樣咧就梗係諗住去買啦。但係咧又喺嗰個時間咧，佢正式過咗個 pass 咗個 interview，咁樣咧就正式考到牌。咁樣咧公司咧就加咗個人
工咧就 over 咗嗰個最低收入嗰個門檻，咁就變咗咧有得揀樓，但係冇得買。跟住咧嗰下咧，我阿媽咧仲嬲到撲街，我阿媽仲好記得。但係咧我自己咧嗰陣時都唔係好想買嘅，因為咧如果買嘅話咧就係買皇后山，哇真係好撚遠，同埋咧如果買咗皇后山咁遠咧，基本上之後嘅嗰啲 career path 咧都會完全唔同晒，因為一嚟要供樓啦，二嚟就係咧翻工嗰個距離太遠啦。你喺皇后山你出粉嶺都成20分鐘，跟住喺粉嶺再出嚟市區一啲正常有工翻嘅地方咧，咁實在即係要太多時間，咁樣就會變咗咧。我之前幾年同埋我而家呢一份工咧，都唔會喺嗰個射程範圍入邊。咁樣嘅話咧，即係我會買咗層樓啦，我就會賣咗呢架車啦，亦都要將成個 career path 咧完全轉晒咧。咁其實咧，一個買樓決定咧係相當之不智嘅，自己覺得。咁樣所以咧就係好彩，就係嗰陣時個人工加爆咗，令到我買唔到，冇得買。咁樣所以咧，有時有啲嘢真係好講命數嘅，即係你好好運，你抽中咗，但係咧個天咧又要喺你身上咧收翻嗰個運，你其實係喺第二度攞咗個運氣咧，咁樣買樓呢一樣嘢就唔到我去做啦。咁樣自此咧就同呢個公共房屋，即係泛指呢個公屋、居屋同埋嗰啲咩夾心房屋咧。咩乜柒嗰啲嘢咧，就自此就絕咗緣啦。因為個收入過咗3萬蚊啊，咁所以咧咁啊係咯，咁啊屌絕撚咗緣啦，咁就完全冇機會去接觸呢樣嘢啦。咁樣一路咁樣如是者咧，就都過多咗成5年啦。咁因為嗰陣2021年啊嘛，過咗4年幾5年啦，而家2026年啦。咁樣回望翻咧，就係咧相當之慶幸咧，係有買咗架車，而冇買居屋，而到最後亦都留住咗架車。因為咧，真係首先第一件事就係咧，你去多咗好多唔同嘅地方，你有好多地方你根本係唔會去，同埋咧有多咗好多你自己嘅時間啊。咁樣咧，呢啲咁嘅時間咧，如果你係搭車嘅話咧，係唔會有，因為咧我而家咧翻中環啊嘛，翻上環啊嘛，咁樣我而家又搭翻車翻工啦。就基本上都冇揸車，唔會揸車嘅。咁樣而家就即刻變咗少咗好多自己嘅時間，同埋一啲好高質素咧，去聽一啲好知識性、好資訊性 podcast 嘅時間。而家變咗搭車你要同人逼咧，你冇咁好嘅心機，冇咁好嘅環境咧，去專心聽一啲好學到嘢嘅 podcast 咯。咁就變咗而家咧嗰個生活嘅養分咧，其實係少咗嘅。咁另一件事就係咧最主要都係買樓嘅，因為咧如果買咗皇后山咧，屌咁又走去供啦，咁樣嗰度又冇車位啦，咁即係呢架嘢咧就變咗係白買嘅。咁樣亦都少咗好多俾屋企人啊，同埋俾自己嘅好處便利咯。即係好似我咁樣屌咁樣。個個都去跑馬地跑步，咁樣我咧去跑馬地去九龍仔咧，我真係揸車出去，奉旨揸車出去啊！咁樣揸車出去，哇，真係爽勁多，又可以擺嘢啦，又可以晏啲起身啦，跟住之後你去第二度又方便啲啦，你又可以早啲翻到屋企去恰一恰啦。我平均計過咧，我有揸車同冇揸車咧，一來一回咧，其實可以慳到嘅時間咧係1個鐘。其實咧，我可以take a nap 啦，瞓一瞓啦，同埋可能做多課 gym 啊，做多課 core exercise 啊，做多啲拉筋啊、放鬆嘅嘢啊，咁樣其實嗰個 productivity 係好高嘅。即係我 value 嗰樣嘢就係咁樣咯。即係揸車係啊，你係要俾油錢啦，你係要俾停車錢啦，屋企嘅停車費租啦、個牌費啊、驗收啊、年度嘅保養維修啊、驗車啲咁嘅錢啦，同埋你出街嘅。可能俾人超速或者牛肉乾呢啲咁樣嘅潛在嘅罰款啦。咁但係咧，你慳到嘅時間咧，我自己覺得咧，對比起翻呢啲咁樣嘅支出咧，我覺得係值嘅。其實
所以你問我後唔後悔買車，跟住成為一個司機咧，即係喺個收入咁，即係咁啱啱咁可以養得到一架車嘅時候，就即刻買咗車。你問我後唔後悔，同埋你覺得抵唔抵咧？我覺得抵，係啊，好肯定答你係抵嘅，係啊，咁樣係咯，咁樣而家個收入又比當其時又高咗，即係一大截啦，都分分鐘係咯，都分分鐘係接近以倍計啦。咁樣咁樣去諗嘅時候咧，而家就梗係可以負擔架貴啲嘅車啦，係咪先？即係，但係都唔係真係好貴咯。其實你自己諗下就係、一年我換3次偈油啦，呢架咁嘅車。一次偈油我當1300-1400啦，咁樣呢度已經4000幾蚊啦。跟住你一次驗車啦，咁可能有啲消耗品要換啦，咁嗰度又千幾蚊啦。跟住咧你要俾牌，跟住呢度已經5000幾6000蚊啦。跟住你可能呢架車已經又要俾牌費啦嚇，唔講嗰啲維修嗰啲嘢住，你俾牌費啦，又7000幾，差唔多8000蚊啦。咁樣啱啱嗰度5000度已經13,000蚊啦。跟住13,000蚊，跟住再加埋俾油錢啦。你一個月咧，其實我揸得唔係好多，我一個月咧入2次5嚿水，1000蚊一個月。咁樣你又俾多1000蚊一個月，一年就萬幾蚊啦。咁樣有時可能大時大節揸得多咗，咁咪入多一次咯。咁樣你當一年有錢咁樣就萬8-9蚊咁樣啦。你呢度萬8-9蚊，再加埋維修啊，咁樣有啲油路咧。哇！咁樣呢度已經3萬幾蚊，再加埋咧，呢架車可以進入咗嗰啲更換零件嘅週期咧，可能一次已經萬幾蚊。咁樣即係話你每年潛在咧係分分鐘係每個月都要俾5-6千蚊去養佢啊！係咁樣嘅時候，咁我點解唔買一架新嘅車？咁樣我而家供我都係供4300一個月啫嘛。咁我咪真係用呢個營運呢架車嘅成本去買一架新車咯。其實我冇使多咗錢嘅，反而係分分鐘係仲使少咗錢添㗎。但係我換嚟一架係一架新車咯，仲要係一架最新款啦，2025年出啦，又舒服啲啦，又嗰個叉電嘅錢又平好多啦，同埋又有保養啦，唔使驗車啦咁樣嘅，真係有太多優勢啦。咁所以其實係唔換唔得咯，即係點唔捨得都係要換。咁所以就係咁咯，係啊。同埋而家嗰個負擔能力就即係好咗好多啦嘛。咁早幾年可能每個月可能俾4-5千蚊養一架車，咁其實已經用咗人工嘅可能都幾成人嘅，即都係一個係咯頗大嘅數目啦，可能1成咁樣嘅一兩成嘅人工。咁而家咁你用翻嗰嚿錢去養架車，咁其實兩幾個 percent 咁樣，咁即係成個經濟能力唔同咗咯，好難去再對比嘅。咁所以係啊，其實係冇一個唔換嘅原因嘅，係啊。係咯，咁樣講翻跑步啦。咁樣跑步咧，最近咧就係呢個斧山道運動場咧就淪陷。咁其實呢樣嘢都唔係一個好 exactly 關跑步事嘅嘢。咁斧山道運動場淪陷咧，只係淪陷咗一日啫。其實，因為咧我就有去嘅，咁但係咧我就覺得斧山道運動場嘅人流咧又唔算話特別多喎。即係我覺得都係同平時深水埗運動場差唔多啫。其實平時深水埗運動場不嬲都係咁多人嘅啦。你禮拜四去下，我逢禮拜四喺深水埗運動場搞班。咁你禮拜四去下深水埗運動場，咁你就知道哇，多人撲街。咁我見斧山道嘅嗰條片同深水埗運動場都冇乜分別。咁其實都冇咩大驚小怪啊，講真。咁但係咧好印證咗一種心態，其實就係大家咧都係好認真去備戰。因為咧我自己以前 join 嘅跑班啦，即係Trailblazer，
即係黃啟樂嗰邊個班啊，咁樣同埋有一啲其他嘅跑班咧，都選擇咗轉場。咁其實係相當之正確嘅，自己覺得，因為你轉場咧，咁你可能只不過就係你搭車搭遠咗啦，你可能集合啲時間要走一走啦，咁同埋有啲同學就可能覺得太遠就唔出席啦。你只不過咁樣，但係你保護咗啲同學啊嘛，咁其實係好事嚟嘅。但係咧嗰個禮拜三咧，其實個斧山道運動場唔係真係咁多人，即係少人過平時嘅九龍灣同深水埗咯。係啊，咁究竟點解咧？即係我成日都即係我都屌過我屋企呢樣嘢嘅。咁話説咧就有一年咧，咁啊清明，咁清明咧我屋企咧就好興咧唔正日去拜山嘅，咁樣就好興咧隔咗成2-3個禮拜先去嘅。咁有一年咧就特別遲，就選擇呢個5月過咗唔知5月幾號咁樣，勞動節都過埋先去拜山。咁樣咧就大家就心諗啦，一定好胸有成竹咁樣就，去到咁遲啊，一定冇乜人啦咁。但係咧，我想話俾你聽一樣嘢就係咧，香港咧有700萬人啦。咁樣700萬人咧，我諗700萬人入邊有500萬人都係會拜山嘅，都係會清明重陽拜山嘅。咁樣喺呢一個咁樣嘅大前提底下咧，當你仲喺度諗就係你提早或者推遲拜山係有一個人數上嘅優勢，你會有得舒服啲嘅話咧，即係你同其他人都係咁樣諗啊，即係其他人都會覺得就係清明嗰日又有假放，又正日啊，咁樣大家都一定係一抽二楞咁一齊蜂擁而至啊！但係點知就係咧，因為大家都咁諗，跟住大家都避咗個清明正日，結果咧我喺5月嘅時候咧上將軍澳墳場咧，連嗰啲封路措施都冇埋嘅時候咧，竟然大塞車我冚家鏟，跟住變咗咧係塞車到咧，我爭架車啦，我急尿啦，我落車啊，揾個草叢啊，攞個樽啊，屙啊，好似人哋平時一跑山咁樣，為順徑喺側邊屙一屙啊，跟住咧翻返上車啊，都冇人撥我啊，因為咧都仲係喺嗰個位度啊，所以你話幾撚大鑊啊嗰啲。咁樣咧，自此之後咧，我咧就即係我本身雖然都已經有咁樣嘅諗法，就係你覺得你好醒嘅時候咧，你覺得你做咗啲醒目嘅嘢嘅時候咧，其實最蠢嗰個先係自己。咁樣我已經有個咁樣嘅諗法，跟住到第2年咧，話點話又係咁樣啦，即係啲伯父啊、啲姨媽姑姐啊，又諗住故技重施嘅時候咧，我都冇阻止佢哋嘅。我選擇係慢慢感化佢哋。咁樣咧，嗰年咧我就做啲咩咧？我就話咁樣我唔揸車啦今年因為好難啊，或者咁樣啦，或者我揸到油塘，我就同爸爸媽媽另外換巴士上去啊。跟住結果咧，我真係贏咗，因為我已經完全感覺到係咁樣。仲要嗰年咧落好撚大雨，咁我喺油塘嗰度咧，去搭架巴士上去咧，好似仲醒目過揸車上去，因為你咁樣揸車上去，其實你都係要淋雨淋咁多。我喺油塘擺低架車，好輕鬆咁樣喺個正規嘅停車場嗰度停低，再行出去咧，即係都叫做舒服嘅。咁所以咧，嗰年之後咧，我就再下一年啦，我就再用一個更加強烈嘅手法，就係唔好戇，我直接同啲伯父講，唔好戇居啦，連續2年都咁樣，你仲唔吸取教訓嘅？咁我就用咗2年嘅時間咧，去改變咗我屋企嘅呢個拜山造節嘅習慣啦。咁呢一個呢一個道理咧，都應用咗喺呢個斧山道運動場淪陷嘅事件度嘅。就係大家都轉場嘅時候咧，其實唔轉場嗰班咧係得益嘅。咁樣變咗就係嗰日喺斧山道啦，就大家都係咁樣跑啦。咁所以咧
其實各位跑者我知道大家都係相當之認真，咁樣相當之認真咁係好事嚟嘅，即係好想保護自己，或者好想教練好想保護自己嘅學生都係好事嚟嘅。咁只不過就係咧，嗰個世界就係咁樣運行咯。係啊，其實你嗰禮拜三轉場係有少少冇咗嗰個必要喺度，只不過就係，大家如果咁樣啊，見到個場好多人啊，咁樣我深信大家都有聽我講過，就係你唔好太過在意你自己個圈速咯，你就變咗用個 effort 去計咁就得㗎啦。即係你唔好話我係咁要過人喎，我跑到第三線第四線，喂咁我慢咗喎，跟住我就加速追啦。如果唔係咧，可能佢跑4分一 K 136一個圈，但係咧因為我兜到出好遠咧，就變咗138圈，咁樣我就要追啦，我就要爆最尾200米，咁就令到自己都係4分正去完成嗰個 K。其實係唔需要嘅，因為你都跑多咗啦。其實佢反而咁樣，你本身已經辛苦咗啦，咁你咪仲辛苦，係嘛？咁所以咧就係唔需要嘅，係你計 effort 得㗎啦。你慢咗少少就慢咗少少咯，其實最多咪即係咪1K 嗰3幾秒啫，即係你又跑多咗，係咪先？咁你又跑快咗，即係你雙重享受。咁其實咁樣對自己唔好嘅，你 keep 翻個強度得㗎啦。所以係啦，剩低個零禮拜揸馬啦，咁大家加油。好，今次講到呢度，下次再見，拜拜。